喺上一集咧，我哋喺聖水洞咧就探過一啲比較有人氣嘅 cafe 啊。之後仲去試咗咧，一直都好想試嘅韓女士醬油蟹啊。而喺第二日咧嘅第一站啦，我哋就嚟到呢一間咧人氣爆牌兼連續5年攞咗米芝蓮獎項嘅金豬食堂，食呢一個炭燒烤肉嘅。就係呢一間啦，米芝蓮嘅烤肉店，連續攞咗5年嘅米芝蓮。佢呢間店咧就有3層，每一層嘅 last order 同埋閂門時間都係唔同。同埋大家嚟到嘅第一時間咧，記得喺門口簿機嗰度咧就取號先嘅。第一步咧，首先用掃描功能咧掃佢咧係取號機上面嘅2維碼，然後就根據指引咧填寫資料，例如係用餐嘅人數，之後就可以成功取號噶啦。你可以透過之後嘅界面咧睇到佢即時輪候嘅情況嘅。而最簡單嘅方式咧，當然就係用佢現場嘅系統啦，求其輸入一個電話號碼，選定咗人數，然後影低個號碼。但係變相咧就要喺現場咧聽叫號啦，因為如果唔係嘅話咧，就冇人知點樣可以通知到你噶啦。都到我哋啊！哇！坐一坐。至於喺餐單方面咧，種類就唔多嘅，因為佢哋就係做佢哋最主打就係烤豬肉啦。而佢哋咧所提供嘅豬肉部位咧，都係得3個部位，再加埋豬皮嘅啫，就係咁多啦。咁就有按人數定嘅套餐啦。咁我係最中意嘅啦，因為唔使煩之餘咧，基本上可以試勻晒咧佢哋所提供嘅豬肉部位嘅。另外咧，當然係可以單點啦。呢間金豬食堂咧係創一啲比較高級嘅豬肉嘅，而現場咧亦都見到有人員咧將五花腩嘅骨位咧就切除，等你食起上嚟嘅時候咧就啖啖肉㗎。咁我哋叫咗個2人餐，就有呢個蝦肉盤啦，同埋有一個鍋嘅。然之後佢個伴碟好似好吸引。咁呢個咧幾好嘅，因為係佢幫我哋烤，唔使自己出手。喺前面店員幫我哋處理嘅同事咧，真係覺得非常之肚餓，因為嗰陣香味一陣一陣咁樣撲埋嚟咧，真係流晒口水嘅。其實個店員咧係想同我哋講啦，食呢個後頸肉嘅時候咧，只需要直接咧點一下呢個海鹽啦，再加埋綠色嘅呢一塊葉咧，直接食就可以噶啦，唔需要再加其他嘢嘅。佢呢一個鹽咧，亦都大有來頭嘅，佢係英國皇室御用嘅食鹽啦，好多米芝蓮餐廳嘅主廚咧都好中意用佢嘅，話會咧令到啲食物嘅味道咧就更加有層次嘅。而綠色嘅呢一塊葉咧，我開頭咧都以為係紫蘇葉嚟嘅，但係當望真啲同埋試埋佢陣味之後咧，發現佢竟然係羅勒葉嚟嘅。呢一種食法咧，亦都刷新咗我喺韓國食烤肉嘅體驗啊！咁喺等緊烤肉嘅同時咧，就不如先試下呢一個泡菜豬肉湯先啦。佢嗰個辣度咧同鹹度咧係控制得啱啱好，唔會話太過重口味咧，而影響到一陣間咧食烤肉嗰個體驗嘅。飲起身係非常之舒服，係會令你不停想飲嘅嗰一種嚟嘅。咁喺飲到個湯咁上下啦，店員就會加埋呢個韓式拉麵落去咧，等佢可以索埋最後嘅精華嘅。喺出面咁凍同落住微雪嘅情況下，你可以喺室內咧慢慢咁樣欣賞住雪景，仲一邊咧有人幫你烤肉添，呢個體驗咧真係非常之正。終於咧都嚟到食呢個壓軸嘅五花肉啦，而食呢個五花肉咧，我都係最中意咧呢一種傳統嘅食法啦。用紫蘇葉咧包住嚿肉，再加一啲蒜頭啦、韓式辣醬咁樣咧包住一齊食。喺降低油膩感之餘咧，仲可以幫豬肉提味嘅。不過講真啦，呢一間嘅五花肉咧就真係一啲油膩感都冇啦，肉質鮮嫩之餘咧仲好有彈性添嘅，而且完全咧唔會有一絲肉嘅騷味啊！果然係非常之高質嘅豬肉。基本上係非常之好嘅，食呢一餐，好似殘廢餐咁樣。嗰啲嘢全部都有人幫手燒啊，幫你裝啊，係爭在咪貴埋嘅啫。咁我哋食完嗰間黑燒肉店咧，真係值得推介嘅。咁而家咧就魚又停埋啦，雪又停埋啦，咁就行下明洞嘅。不過咧，我哋睇到咧嗰個首爾塔上面咧，而家係晒啲白雪，所以就上去睇一睇先，好似好靚，睇下可唔可以影到啲靚相。咁啊，上面啲樹啊都係白色，我哋睇下可唔可以搭纜車上去啦而家。
我覺得一個旅程咧，唔可以淨係識得買啊，淨係識食嘢嘅，都要加入一下呢啲咁嘅行程。趁而家個天氣咁好，上面又咁靚，上去睇一睇。嚟首爾咁多次咧，其實都未試過上去嗰個塔上面。咁啊，既然有呢個機會，都睇到上面有啲比較特別啲嘅景色，就上去睇一睇。先搭呢架嘢上去先嘅。而家買咗飛上去先。咁而家就買咗 one trip 嘅 ticket， 2個人就準備上去啦。咁啊，終於都搭到上嚟山頂啦！疫情4年啦，終於都嚟到一啲落雪嘅地方啊，心情咧難免都有啲興奮。加上咧上到嚟之後咧，個風景咧係比我想象之中咧更加靚嘅。咁今次咧都係我哋第一次咧上嚟呢個首爾塔嘅啫。一嚟到咧就見到啲欄杆咧係佈滿晒呢啲愛情鎖嘅。其實頭先搭纜車嘅時候咧，入邊都有啲情侶咧係帶住呢啲愛情鎖上嚟嘅。呢啲嘅愛情鎖啦，都成為咗呢一個景點嘅一個打卡特色嚟嘅。嗰邊都雪山咁樣。喺呢一度啦，你可以360度咁樣咧睇到成個首爾市區嘅風景嘅。上到嚟上面嘅平台咧，會見到一個好大嘅廣場啊。而呢一度嘅樹咧都俾白雪覆蓋住咧，個畫面係好唯美、好靚嘅。好多人都逗留咗喺呢一度咧影下相嘅。突然之間好大風，好似落雪咁咯。你睇下，當有大風吹過嘅時候啦，樹上面嘅雪咧就會跌落嚟咧，睇落去咧就好似落雪咁樣啊，就會開始聽到咧好多人喺度尖叫啊，包括我。哇！實在有太多美景想分享。呢度仲有一個平台。其實我諗咧，只要遇上好嘅天氣啦，配合唔同嘅季節咧，上嚟呢啲比較高嘅景點咧，去欣賞下風景咧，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嘅。呢度都有賣鎖嘅地方。呢度有另一邊嘅景啊！而家嗰度有啲耶穌光。其實夜晚喺呢間餐廳食飯應該好靚，望住呢度。而家就買啲嘢食，就坐喺呢度舒舒服服，亦都可以繼續欣賞個景。咁嘅環境就梗係叫啲炒年糕啊，叫杯咖啡，望住個景。嗰邊日落緊。哇！咁多雲都竟然可以睇到日落啊！你就離開呢度啊！由於時間嘅關係啦，所以我哋就冇上到去塔頂嗰度嘅。不過我諗咧，要睇嘅景色咧都已經相當之唔錯啦。呢個首爾塔咧，真係建議大家咧係趁呢一個咧黃昏嘅時候咧先至好上嚟㗎，因為除咗可以欣賞到咧日落之外啦，仲可以趁回程落山嘅時候咧欣賞埋咁靚嘅夜景啊！
咁而家就嚟到明洞呢度啦，哇，好熱鬧啊！而家就行一行明洞啊，感受翻當時嘅氣氛先。呢度好多選擇，價錢都比較平又啱款，好多嘢行。而家同老婆睇咗幾間啦，呢度咧啲衫款咧重複嘅機率咧比較低。哇，男仔衫都好多呢一區。事隔咁耐啦，嚟翻明洞呢度咧，依然都係咁好行嘅，人氣都係咁爆嘅。哇，好勁啊，好香啊！行到明洞嘅中間咧，就會發現呢一間咧韓國好出名嘅潮牌啊 Amos 啊，佢最出名嘅產品咧就係呢個 cap 帽嚟嘅，係受好多韓星捧場嘅品牌嚟嘅。中意戴帽嘅朋友啦，咁呢一度咧就一定係必逛噶啦。哇！有一間專係 K-pop 嘅周邊商品㗎嘛，啱晒啲後生女、後生仔。好，見到呢度就知我哋嚟咗東大門。而家係去食呢個陳玉華一隻雞，好凍啊！夜晚都好多人排隊，而家係差唔多11點。本身係想食紅呢一隻雞，不過佢收11點閂咗，超多人排。喺頭先入去攞籌嘅時候咧，已經聞到咧成間鋪咧充斥住一陣好濃烈嘅蒜香味啊！個味道咧就好似我哋澳門好出名嘅嗰間卜卜咁樣。佢呢度咧11點半就唔俾入㗎啦，但係現場都仲係好多人排隊。佢入邊其實有好多位，仲有2層添，但係都坐滿人。個林山鋪前都仲係咁多人排隊，就知佢幾受歡迎。等咗30分鐘，終於入到嚟。咁煮到咁上下啦，就會有服務人員過嚟幫你剪隻雞㗎啦。呢位哥哥咧都幾落力咁樣幫我哋剪隻雞嘅，你睇下啲汁飛到。然後可能因為現場咧有好多客人啦，同埋臨近閂門，加上咧係冇煮粥嘅呢個環節嘅，咁所以基本上之後咧都冇服務人員行過埋嚟嘅。咁坐喺我哋隔離台嘅當地人都好熱心咁樣咧教我哋點樣調製呢個醬汁啊。本地人介紹一定要點呢個年糕，加埋落去。之後咧，佢仲幫我哋將成碟嘅蒜蓉咧倒晒落去嘅。佢話咁樣食咧先係正宗嘅食法嚟嘅。頭先佢教我哋咧，呢個咧係要煮滾咗之後咧，等5至7分鐘咧先食嗰啲雞嘅。咁如果係叫咗呢個年糕咧，就先食咗呢個年糕。呢個年糕好快就熟。咁佢呢個年糕咧就冇介紹錯嘅，佢嘅質感咧係非常之 Q 彈，味道食落咧仲有少少甜添嘅。你試下佢嗰個肉質係點樣？嗰個雞味咧真係好出嘅，即係唔會俾嗰個蒜頭咧就蓋過咗。但係個雞嘅肉質咧都係有少少鹹嘅。我試下佢啖湯先，因為都係加咗成隻蒜落去嘅，都係好重嘅蒜香味，即係有啲似我哋喺澳門食嗰啲卜卜點咁樣。即係一開頭我哋冇試咗佢原味先，跟住就加咗啲蒜頭落去。不過如果齋而家呢個味嚟計嘅話咧，我都係中意孔令一隻雞多啲。孔令一隻雞都係雞味好濃，佢個湯都係好清甜，同埋最緊佢有好大嘅葱嘅香味嘅。所以諗起煮粥咧，個碗粥簡直係超正，所以其實佢係由頭享受到落尾，由食雞到食粥。咁佢仲會好似孔令一隻雞咁咧，最後係有嗰個粥喺度嘅。最後食咗三文治。我哋就食完呢一個陳玉華嘅一隻雞啦。如果對比起孔令一隻雞咧，我都係中意孔令一隻雞多啲嘅。佢飲到最後咧，個湯咧係好鹹，所以如果我係煮粥嘅話咧，應該就會好鹹。咁可能有啲人中意，因為如果中意食蒜嘅話咧，應該都 OK 嘅。咁但係我自己就中意孔令一隻雞嗰種甜味多啲，因為佢兩隻嘅分別咧就係陳玉華咧冇乜葱嘅，咁但係佢蒜就多。但係孔令一隻雞咧，佢淋咧就係多葱喺度嘅，佢淋咧嗰啲葱咧會煮到一啲甜味出嚟。食到最後咧，再一條龍咁樣加埋啲粥落去咧，成件事係好舒服。所以我自己係偏向孔令一隻雞多啲。但係呢個咧純粹都係個人口味意見嘅啫，大家可以參考下。同埋嘅好處咧就係佢係開到1點嘅，咁所以其實時間方面咧，咁就呢一個陳玉華優勝啲嘅啦。咁其實咧喺韓國都仲有好多其他一隻雞嘅，譬如咩明洞一隻雞嗰啲，有機會第日再試啊。
好，咁而家我哋就返酒店休息啦。由於內容太多、影片太長嘅關係啊，所以最終咧都係決定將佢斬開2集啊。喺最後一集嘅最終回咧，我哋將會試呢一個非常傳統嘅人氣美食嘅馬鈴薯排骨湯。之後仲會教大家點樣搭巴士去一個人流比較少嘅韓屋村嘅，喺嗰度一樣可以嘆住杯咖啡欣賞美景㗎。然之後喺行程嘅最後一日咧，我哋會去呢一個望遠市場嘅，去體驗一下咧當地嘅平民小食。最後當然係唔少得試埋呢個牛腸先走啦。咁呢一啲嘅內容咧就喺下一集再同大家見面啦，拜拜。